歡迎嚟到風騷講嘅城。今日咧，我就同阿新力加咧，就不如講下呢一個加拿大嘅聯邦大選啦。啊，係呢個聯邦大選咧就定咗咧，就4月28日就投票嘅。咁今屆咧就因為我哋新上任，啱啱喺3月14號咧宣誓就職做呢一個總理嘅自由黨新黨魁。Mark Carney 咧 ，Mark Carney 嚇，咁佢咧就決定咗提早大選，原定咧就本來10月嘅，10月之前任何時間都可以嘅。咁佢啊唔知點解突然間提早大選喎？新力加，你覺得佢係咩原因咧？好明顯係因為都唔知係直接定間接嘅，就同阿 Donald Trump 有關啦。佢原本咧一路執政緊都係自由黨啦。自由黨其實咧已經做咗10年啦。Trudeau Justin Trudeau 咁其實咧做到臨尾咧，上年年尾已經民望係超級低嘅啦。咁咧其實睇民調咧，已經係得翻加拿大有300幾席啦，國會下議院。咁咧得翻其實咧可能佢如果嗰陣時選咧係得翻譬如30幾席嘅啫，就輸硬嘅其實佢。咁咧點知咧有黑天鵝出現，咁咧就係 Donald Trump。咁咧 Donald Trump 不斷就即係講關於嗰個 tariff 啦，嗰個關稅啦，同埋講嗰個話又要成為美國第51個州啊，又叫Justin Trudeau 做呢個 governor 州長州長咧。係係啦，州長，即係一個加拿大人聽到，即係無論你幾唔中意 Justin Trudeau，但係咧，即係聽到呢啲嘅口吻咧，即係我成日都話好似戰狼咁樣，同你成日喺度嗌喺度小日本一樣。你點都會加拿大人點都會嬲噶嘛，其實即係咁間接地就幫咗自由黨，其實就即係無論佢之前咧經濟政策或者嗰啲 carbon tax 做得幾唔好或者幾唔受歡迎，但係咧你咁樣其實咧係間接幫咗阿 Justin Trudeau 嘅自由黨，所以咧自從阿 Trump 上咗任之後咧，自由黨個民調反而咧節節上升，而家去到咧最新嘅一刻咧，其實咧，如果呢一刻選舉咧，其實自由黨咧係可以攞到叫做多數派政府 majority 嘅。咁而就算而家咧，佢其實呢4年都係 minority government，佢係要同新民主黨去合作噶嘛。咁反而咧，所以而家提早大選對佢係十分之有利。如果佢選咗做多數派政府咧，佢嚟緊4年就安枕無憂啦。其實自由黨個民調最近拉到真係差唔多。neck and neck， 30幾，即係支持率啊！支持率大家都差唔多相等啊！之前咧，其實自由黨係落後咗20%嘅，即係個差距係20%，好大嘅。咁而家即係唔知好唔好彩啦。當然支持自由黨嘅朋友，梗係覺得興高采烈啦呢個 moment。但係如果支持緊保守黨嘅朋友咧，就可能好失望啦。咁就希望各政黨都自己加油啦。咁我哋講一講咧現屆嘅政府嗰個情況啦。喺2021年嗰個選舉咧，我哋睇翻啲圖咧，就知道咧，睇翻呢個地圖咧，加拿大呢個地圖咧，就會睇到究竟紅色多啊定藍色多嘅。藍色當然就係保守黨啦，紅色咧就係呢個自由黨啦。咁另外仲有個新民主黨同埋綠黨咁樣啦。咁自由黨咧喺2021年嘅選舉咧就有160席嘅，保守黨有119席，新民主黨咧有25席，綠黨咧係攞到2席嘅。咁至於嗰個省方面咧個分佈咧，當時嗰個選票最多嘅地方，最多香港人住嘅地方啦。譬如講 BC 省，BC 省咧係33%係去咗呢個保守黨嘅，係第一大黨喺 BC 省嘅選票。咁跟住咧29%咧就去咗新民主黨嘅第2大啦。咁然後咧就去到自由黨嘅27%，綠黨有5%，同埋其他黨咧就有5%嘅選票嘅。咁而亞省嗰方面咧，即係而家全部都係講緊加拿大西邊啦。BC 省跟住到亞省啦，亞省咧就當然一片藍啦，55%咧就係呢個保守黨，
19% 咧就新民主黨，第三先至自由黨15%，然後其他黨咧就9%。咁至於安省咧就嘅 Liberal 就最多啦，即係自由黨咧就佔喺嗰邊嚟講咧就係大黨嚟嘅，39% 支持率，跟住就保守黨僅僅輸咗4%，35%。跟住就到呢個新民主黨18%，然後2% 咧就去到綠黨，其他黨就係6%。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嘅現屆政府嗰個分佈啦，即係話而家個國會裏邊嘅成個國會裏邊嘅黨派嘅分別咧就喺晒呢度。咁至於而家嚟緊呢個大選咧，如果即係嗱喺上屆嚟講咧就係338席，就係成個國會嘅議席。咁如果你超過一半嘅話咧，即係話169席嘅話咧，你個黨咧就成為大黨嘅，即係 majority。但係可惜過去咁多年咧都係一個 minority 嘅 government，咁啊冇一個黨咧係可以獨大嘅。到今日為止都係自由黨係得152席咯。係。咁嗱，跟住咧，我哋就講一講每一個，不如阿辛力加你講一講每一個黨魁嘅基本嘅背景啊。咁講自由黨先啦。而家我哋其實總理都係自由黨，自由黨就係 Mark Carney 啦，中文譯做 Carney 咁樣Carney 唔係 Carney 係啦。咁佢其實咧同 Edmonton 好有淵源喎。咁咧其實佢出世咧就喺好僻嘅地方，佢唔係Alberta出世嘅，佢喺西北領域啊 Northwest Territory。咁但係咧佢之後好似幾歲就搬咗嚟 Edmonton， 其實所以佢對 Edmonton 好熟悉嘅。咁喺讀嗰間中學叫做 St. Francis Xavier， 應該係喺西邊。咁咧讀完之後，但係佢好勁嘅。其實佢咧讀完之後去咗 Oxford 讀經濟，佢咧跟住就做咗喺高盛啊，應該冇記錯係嗰度做啦，做咗10幾年。跟住咧之後就即係詳細唔講啦，就佢係做過乜嘢咧？加拿大銀行嗰個Bank of Canada 嘅 Governor， 跟住咧就因為其實佢有雙重國籍嘅，佢係有英國國籍啦，有愛爾蘭國籍啦，亦都有加拿大國籍，所以咧佢亦都之後去咗咧冇幾耐之前嘅去咗Bank of England 英倫銀行嗰度做，又係做 Governor。所以其實佢嘅經驗係十分之豐富嘅。對於經濟，佢其實咧之前Harper 做即係保守黨黨魁做總理咧嘅時候，其實佢都邀請過Carney 做呢個候選人嘅。其實係啦，咁而家最有機會擊敗呢個自由黨嘅咧就係保守黨啦，佢黨魁就 Pierre Poilievre 啦。咁佢其實咧都係同亞省好有淵源嘅，因為咧佢其實就係喺亞省出世，佢喺 Calgary 出世嘅。佢讀書咧其實都係 University of Calgary， 佢又讀但係佢係讀政治嘅。咁其實咧我睇過一段片咧，就係有人抨擊過佢咧，就係話你冇做過任何嘢，點解佢講冇做過任何嘢？因為佢一畢業咧就已經係做議員助理。一路即係政治出身，所以咧其實佢冇做過其他工作嘅，就抨擊佢話係冇工作經驗啦，唔知道個社會點運作啦，咁但係咧佢自己親自就即係講過佢啲政績啊點咁樣，就呢個係佢最好嘅resume 啦咁樣講。咁你即係可以揾到，可以大家睇下咯。咁佢都係即係喺政壇上面好豐富經驗嘅人所以即係老實講，我覺得咧，你唔好理咩政治取向咧。其實我覺得即係今屆呢兩個選 Carney 同埋 Poilievre 咧，正常過選拜登同選阿 Trump 咯。係冇錯，係。咁Carney 咧，嗱一個咧就係 Carney 就係政治素人嚟嘅，佢係從來冇參與過任何選舉嘅。佢亦都冇做過 MP 啦，當然即係冇做過國會議員啦，因為佢冇代表過任何選區去參選，佢只不過做過一個
銀行行長咁樣啦，係嘛？中央銀行行長，咁佢對於財經方面梗係即係金融方面嘅知識就梗係好啦，但係對於政治嚟講，佢就係零經驗，我可以咁講。咁佢而家咧就準備都會參選嘅，就係喺 Ottawa 其中一個叫做 Nepean 嗰度參選，即係空降嗰度參選。咁因為你唔參選唔得噶嘛，你自己要攞翻一個席位噶嘛。因為好多人都唔明啦，其實加拿大嘅總理嘅誕生咧，就唔係我哋 Canadian 每人一人一票直接選嗰個總理出嚟嘅，我哋係只係選每一個政黨代表嗰個地區個席位，然後咧最多席位贏咗嗰個政黨嗰個黨魁咧，就會自動成為呢一個應屆嗰個總理啦，就係咁樣。咁就唔同美國嗰種玩法，美國嗰種玩法咧係可以俾呢個公民咧直接去揀個總統嘅。當然佢哋有嗰個咩選舉人制度，係選舉人制度，咁嗰度其實都唔係話好完全民主嘅。咁但係 anyway 佢都係有民主嘅成分，就係可以俾你直接選總統嘅咁樣。阿辛力加，你有冇研究過佢呢個 Mark Carney， 即係而家我哋兩個最大黨嘅嗰啲所謂好競爭得好激烈嘅情況咧？咁都要了解佢哋個黨魁咧，而家咧喺呢個選舉裏邊咧，有冇啲特別嘅即係政綱講出嚟？咁啊，會唔會俾大家知道佢哋嘅政綱啱唔啱大家心水咧？其實咧 ，Mark Carney 啱啱上任咧，其實咧我哋都係一頭霧水嘅，老實講。啊，佢淨係講佢做咗啲乜嘢啦，其實係一開始就廢除咗呢個唔受歡迎嘅 carbon tax， 但係淨係 consumer 嗰 part 啫，即係咧industrial 嗰 part 係啦，冇取消到嘅咁樣啊。嘅 Mark Carney 咧，佢仲有提出多一個政綱嘅，就係話會減稅嘅中產，即係中產人士咧，就有減稅嘅可能啦。咁當然就具體佢冇講到咁實在係點樣減法嘅。咁而Poilievre 咧，我就睇到佢咧有個 slogan 咧都比較聽落都幾好嘅，就係叫 Put Canada First 嘅，好強調。咁佢最主要咧，其實都係針對之前自由黨咧嗰個碳稅嘅。咁佢咧就完全係 completely 去廢除嘅。佢就唔係淨係廢除嗰個 consumer 個 level， 佢就廢除埋個 industry 嗰方面嘅。咁另外咧，佢都針對一個罪案嘅問題啦。咁佢話設立一啲high power 嘅 scanner 喺一啲美加嘅邊境啊，同埋啲碼頭啊，即係船運嗰啲碼頭嗰啲地方咧，就會即係緝毒啊喺嗰方面啊，同埋盜竊槍械啊，同埋呢一個偷車呢一方面咧，佢都會落功夫嘅。即係話覺得，因為佢覺得即係加拿大嗰個 crime rate 咧，自從自由黨啲執政呢9年10年時間咧，就即係越嚟越差咁樣嘅。咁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咁另外咧，佢最主要嘅一樣嘢咧，就係話移除省與省之間嗰個貿易個 barrier， 即係貿易嘅壁壘。咁佢因為覺得咧，原來大家都唔知道咧，現時咧省與省之間咧，大家有設立咗好多 trade 嘅 barrier 嘅，咁令到咧大家其實係 trade 做得唔係咁暢順嘅，咁啊就攞唔到最高嘅效益嘅，令到加拿大嗰個經濟，即係其實加拿大係可以自給自足噶嘛。咁你如果省與省之間廢除咗、剷除咗呢一個咁嘅障礙咧，咁大家咧合作咧就快啲㗎。譬如話醫療人員啦，嗰啲 license 都可以互換嘅。咁你變咗咧唔夠醫生嘅地方咧，就可以有醫生去到另一個省嗰度即刻工作咁樣嘅。咁呢個係 Poilievre 嘅其中一個政綱嘅提議啊。咁佢咧，我覺得 Mark Carney 咧有少少抄咗橋，因為佢咧一上任做咗呢個即係 declare 咗自己係一個加拿大總理嘅時候咧，佢就即刻咧就馬不停蹄咁樣飛去唔同嘅省咧會同啲省長會面喎，
又係傾緊咧 remove 呢一個呢個 trade 嘅 barrier。佢仲話即係佢有少少佢想係 by Canada Day 嘛，要做到呢樣嘢嘛。係7月1號。咁其實頭先講過嗰啲，即係你分享過咧嗰啲政黨喺邊個省大概有幾多支持率嗰啲啦。咁咧可以講多啲。其實咧加拿大傳統嗰啲因為其實加拿大都好大噶嘛，其實大過中國啦，加拿大。咁咧其實咧唔同地區咧都有唔同取向嘅。其實咁咧，不如咧由東講到西啊，我哋好啊。咁你睇翻而家咧最新咧個民調咧，其實紐芬蘭咧有7席啦，咁樣咧其實七席全取 ，P.I. 4席以自由黨全取。咁New Brunswick 同 Nova Scotia 咧保守黨係得2席到3席左右嘅啫。喺呢兩個省，所以其實可以講係即係一片紅啊，係大西洋，因為自由黨就紅色啊嘛。咁咧至於跟住再一路移過去啦，我哋睇灰省。灰省咧咁長期嚟講咧，灰省得2個黨有競爭力嘅啫，就係灰人黨主張獨立嘅同埋自由黨。而家按呢個趨勢咧，其實自由黨咧係領先灰人黨嘅。咁保守黨就係通常都係攞得10幾席嘅啫，即係喺全個魁北克有70幾席咧，佢都攞得10幾席嘅啫，所以佢冇乜競爭力。其實保守黨如果咧灰人黨亦都攞多過自由黨咧，其實咧自由黨就有機會即係冇攞咁多席，冇咁大勝算啦。但係咧今次到今日為止咧，自由黨係有39席，咁咧灰人黨係25席，其實都相距都幾遠嘅。其實咁再移過去就係我哋最熟悉安省啦，中間。其實安省咧嗰個分佈咧就係城鄉差距好大嘅。rural 嘅地方咧通常都係投俾呢個保守黨嘅，而城市咧通常都係投俾自由黨啦、新民主黨啦，咁樣比較左嘅政黨。咁咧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不嬲都話咧兵家之生之地咧就係通常係叫做905地區。咁咧905就係咧多倫多嘅 suburb， 咁有好多選區。咁咧邊個贏到905選區咧就好大機會就會勝選嘅。咁咧之前咧上年咧就保守黨幾乎係全取嘅905即係呢個地區。但係咧而家咧自從 Donald Trump 上任就調翻轉啦 ，flip 翻過嚟就自由黨全取啦，差唔多。咁咧以今日嘅民調咧，安省係贏到78席，咁咧保守黨喺安省只係贏到40席咁樣。咁新民主黨反而咧就唔知點解，可能個效應好大嘅。其實呢個關稅同埋呢個關於威脅加拿大，即係 Donald Trump 呢件事，佢得3席，其實咧係好差嘅呢個新民主黨嘅成績。咁再移過去就係 Manitoba 啦、Saskatchewan 同埋 Alberta 啦。咁咧Manitoba 咧通常就係一半一半保守黨同自由黨都一半一半，就冇Alberta 同 Saskatchewan 咁右嘅。咁今次都係啦，Manitoba 有14席，而家按今日民調咧係各取7席，即係打個平手，打和咁樣。Alberta 同 Saskatchewan 咧就傳統係保守黨票倉嚟嘅。Alberta 咧基本上除咗一個 Edmonton 嘅選區咧，佢通常保守黨都會贏嘅。其實咁可能有時自由黨會贏多 Edmonton 1-2席，但係咧基本上全個省咧都係保守黨嘅。Saskatchewan 都係一樣，咁所以咧係毫無懸念㗎啦。所以其實有時我哋住喺 Alberta 咧，我哋個票咧有時覺得唔係咁重要，因為咧都係保守黨贏。係啊，咁 BC 同安省有啲似嘅。BC 又係咧城鄉差距好大嘅，通常 rural 地區咧都係投保守黨嘅。而 Vancouver 呢大城市咧，同 Victoria 呢啲通常都係啲比較左派嘅支持嘅多啲嘅，即係投自由黨啊、新民主黨啊咁樣。另外仲有3個嗰啲地區咯，我哋北邊咁就唔使講，通常都係左派會贏，即係一係新民主黨，一係就自由黨。保守黨係好似從來都冇贏過咁樣。係。但係啲民調咧，我都補充翻啦。譬如我最近睇過一個民調咧，就係
Abacus Data 啦。咁我就比較睇佢嗰個多少少，就係因為咧佢嗰個 sample 咧就比較大嘅，1700人嘅，就唔係話普通1000人嗰個 base 去做呢個民調。咁佢得出嚟咧都係話喺依個即係而家呢個3月就嚟3月尾嘅時間啦，就得出嚟咧就係保守黨咧就38%，嗯 Liberal 就34%，即係嗯 Liberal 即係落後咗4%啫。跟住新民主黨咧就15%，灰人就係7%，綠黨4%，其他政黨就係2%。咁呢個就係根據最近嘅民調。咁我想補充一點咧，就係俾大家有時咧就唔好太過，雖然民調咧係好多間唔同嘅機構有做緊呢樣嘢，但係亦都唔好太過相信佢個傾向住。點解咧？因為個 base 始終都係講緊千幾人嘅啫，受訪者就唔代表成個加拿大。嗱，我哋喺 Edmonton 住咧，咁啊，梗係最關心 Edmonton 嗰個喺聯邦大選個選區嘅分佈啦。咁我哋有11個選區嘅。我哋都要講埋咧，其實咧今次咧上屆係有338席，其實咧今屆係多咗嘅，因為咧人口多咗咧，所以咧就個選區唔同咗咧，今屆係有343席嘅。咁所以咧，你上次投個區唔代表你今次係投翻同一區喎。係咁啊！大家要留意啦。譬如話你住東北邊嘅咧，你就係去呢個 Edmonton，你係代表，即係你嗰個代表個區域咧，就叫做 Edmonton Manning。西北邊咧就有聖 Albert 啦，仲有個叫 Edmonton Northwest 啦。咁跟住東邊咧就係 Sherwood Park 啦。咁啊 Edmonton 就有中心點就係 Edmonton Centre 啦。跟住另外一個區咧就叫做 Griswold，Edmonton Griswold。咁另外咧就跟住就 Edmonton Strathcona 同埋 Edmonton West、Edmonton Riverbend， 跟住就 Edmonton South East。我有冇數漏？Edmonton Gateway。Edmonton Gateway， 冇錯。係啦，啱啦，多謝你補充。係啦，咁同埋講下啱啱咧Edmonton 市長又話要選翻呢個聯邦選舉，佢就係咧代表自由黨出選呢個 Edmonton South East。原來係 South East， 即係 Millwood 嗰度。梗係啦，家鄉啊，梗係啦，多家鄉人。簡介下呢個加拿大選舉啦，或者你有啲咩想討論可以留言啦，或者嚟緊選舉有啲乜嘢變化，我哋繼續可以再做節目啦。係，我哋今次傾住咁多啦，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啦。呢個4月28號投票，記住咧，有票在手，一定要投票啦。冇錯，行使你嘅公民權力。我哋有真普選。係啦，冇錯。大家中意呢一集嘅節目，就希望你哋 CLS 我哋啦。下集再見，拜拜。拜拜。